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心靈療愈1分鐘，我係宇峰。今集去到當臨終五階段論遇上療愈修行者嘅第二節，就係面對死亡嘅怒火，修行點樣去轉化臨終嘅憤怒呢？當我哋講到死亡或者面對重大嘅失落嘅時候，Kubler-Ross 就提出咗著名嘅臨終五階段論，其中憤怒往往係最具破壞力，亦都係最讓人不知所措嘅。記得爸爸嗰陣時都會問，因為我爸爸以前係一位癌症病人，佢就會話：我又唔食煙，又唔飲酒，點解會係我啊？佢就好多嘅憤怒啦，問個天啦，個天點解要咁對佢？呢一種憤怒會燒向醫生、燒向家人，甚至係燒向信仰。今日我哋試住換另一副嘅眼鏡，從修行嘅角度嚟睇呢一個憤怒。喺西方嘅心理學入邊，憤怒係對失去控制權嘅一種反擊；而喺修行嘅角度嚟睇，呢股嘅憤怒嘅根源係嚟自於強烈嘅我執。當我哋面臨死亡，我哋一生所建立嘅身份、財富、關係，甚至係呢一個身體，都會即將消散。而呢一種巨大嘅恐懼就會轉化為一種叫做攻擊性嘅能量。喺修行嘅角度話俾我哋聽，其實憤怒係一種被扭曲咗嘅智慧。我哋成日強調點樣將憤怒唔同嘅情緒轉化為wisdom 或者係 medicine。喺藏傳嘅西藏度亡經入邊，唔好意思，憤怒咧唔再係壞脾氣，而係一種好強烈嘅能量嘅展現。因為我哋太想捉住自我執，當我哋捉唔住或者保護唔到我哋最珍貴嘅嘢嘅時候，就會變成咗怒火。但係第一個燒親嘅會係邊個呢？往往唔係其他人，而係各位臨終病人。所以我哋需要有一顆看見苦難、看見對方 suffering 嘅眼睛，而呢一種就係我哋慈悲嘅眼睛、慈悲嘅心。咁喺修行入邊，我哋點樣照顧呢一種臨終嘅憤怒、臨終嘅怒火咧？就係唔好壓抑佢，而係認出佢、aware 佢。當我哋置身於憤怒嘅時候，其實我哋嘅狀態就好似俾火、俾猛烈嘅火去燒緊自己。但係當我哋認出自己原來燒緊自己嘅時候，我哋就會跳出嚟。當我哋跳出嚟嘅時候，呢個火就唔會燒傷我哋。一開始可能好困難嘅，可能我哋行遠少少，即係冇燒得咁犀利，然後再行遠啲，就從呢一種嘅憤怒嘅怒火，去解脫。喺修行入邊，我哋有一個叫做轉五毒為五智，其中憤恨啊、嗔恨啊，對應嘅就係大圓鏡智。舉一個比喻，憤怒就好似一面咧污糟咗嘅鏡，如果你深陷喺入邊，你就會感到好痛苦、好唔舒服、好唔自在。但係如果喺臨終嗰一刻，你 aware 到、覺察到我喺度嬲緊喎，但係我唔跟隨佢，亦都唔批評自己呢一個憤怒。呢一個巨大嘅能量就會瞬間轉化，塊鏡咧突然間就會變翻好清澈、好清晰，就能夠照見萬物。對於臨終者嚟講，關鍵就係在於放下對抗。當我哋覺察到自己憤怒嘅時候，
我哋唔好對抗佢，亦都唔好批評自己，而係承認呢一股怒火喺度燃燒緊，但係唔好讓自己變成嗰把火。呢個如果喺大圓滿修行嘅脈絡去講去分享嘅就係我哋經驗住呢一個爐火，但係我哋唔成為呢一個爐火。如果你係陪伴者，睇住親人喺病床上大發雷霆，邀請你唔好覺得受傷。如果從另一個角度睇，係因為死亡即將讓佢無法掌控，在佢嚟講最重要嘅嘢就係不斷累積嘅自我同埋我執。我哋有個方法可以去對應嘅，就係叫做自他交換法。當佢憤怒嘅時候，你可以試住吸氣，將佢嘅痛苦吸離開佢嘅身體。然後當你呼氣嘅時候，就想像將你內在嘅光同埋平靜送俾佢。你唔需要同佢講大道理，你只需要嘅就係好似大地一樣，好安穩、好穩穩咁樣承接佢嘅憤怒，而你嘅安穩就係對佢最好最好嘅引導。所以我哋成日講話，即係助人工作者或者療癒者，最重要嘅係我哋本身自己嘅 practice，我哋自己嘅修行修持係一個一生嘅歷程嚟嘅。最後邀請大家記得，憤怒並唔係錯誤，而係靈魂喺度求救嘅信號，亦都係一個機會去將佢轉化為智慧嘅一個好猛烈嘅一個燃料。無論係面對自己嘅死亡焦慮，定係陪伴其他人，願我哋都能夠喺怒火中睇到我哋原本已經具有嘅嗰面清澈嘅鏡。多謝大家收睇心靈療癒1分鐘呢個 YouTube channel。如果你中意我哋嘅資訊，邀請你免費訂閱我哋呢個頻道，期待喺下一集再同大家分享。拜拜。